哦。咁唔係嘅，咁嗰陣咧話説呢個，就係我哋做秒速18米舞台劇係啦，秒速18米。咁有一場戲咧，有個景咧，就係唐玲姐姐即係喺天台嘅，上天台嘅。咁啊，天台即係 suppose 當嗰個景係天台啦。咁佢多一嚿嘢要爬樓梯上去個天台頂，咁上面有啲嗰啲天線啊，咁樣咧嗰啲，即係好魚骨天線嗰啲。好崎嶇嘅路程。咁啊，每次咧唐玲姐姐咧，即係佢爬上個樓梯嘅時候咧，咁因為會攰啊嘛，會辛苦噶嘛，咁佢就會爬上去就咁樣。咁我哋咧喺間房度休息嘅時候咧，咁就會聽到個台嗰啲聲嘅。係啦，咁就喺間房度突然間播咗唐玲姐姐啲咁樣爬樓梯嘅聲音。係啦，阿邵子峰就覺得好好聽啦。好正。因為唔係啊，因為本身咧，喂呢段真係要錄俾阿唐玲錄咗，俾佢知道啊。因為本身咧，其實我係愛唐玲啊嘛，其實我都好公開㗎啦。係，我都知。係啊，我係公開地係真係迷戀佢嘅唐玲嘅 fans 嚟嘅。咁啊咁好彩我自己有個節目咁樣，咁好彩今日就住呢個機會就可以向佢示愛，同阿唐玲可以公開咁樣誒。雖然我無論係公開啊，其實你都講咗好多次㗎啦。係啊，無論公開或者私底下我都講過無數次㗎啦。咁總之我愛唐玲啦。排戲嘅時候又成日偷拍人哋咁樣啊，明拍又。嗰啲唔好講啦，嗰啲唔好講啦。好啦，聽下電話先啊。有人打救你啊。係啊，有人救翻我。OK，喂。